咁而家咧就介紹下我班主任送嘅禮物啦。咁首先就有一個愉快動物餅，而隔離嗰份呢，就係佢稱為中文 DSE 作文急救包。咁因為我哋班呢都經常俾班主任稱我哋為呢個動物園啦，咁所以佢就送咗個動物餅，就代表我哋班所有同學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嚟開箱呢個中文作文急救包啦。入邊呢就有2支塗改帶，仲有1支筆。咁呢支筆呢，佢就係話係好深色，因為我哋班有啲同學呢，成日作文都用啲好淺色嘅筆，就搞到佢睇唔清楚啦。咁所以佢今次就特登揀咗支深色嘅筆俾我哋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嚟試下支筆究竟有幾深色。的確係非常之深色嘅，咁我以後作文呢，就可以用啦。咁至於交換禮物嗰方面呢，我就送出咗個耳機，咁就換咗呢個 Hannah 谷子喬嘅唱片。